拜。係咪嗨嚟㗎呢個？梗係唔係啦，佢喺度玩緊，喺度搞緊啲嘢。今次落嚟呢個行程真係大開眼界，佢見咗好多人。係啊。係啊，真係。佢唔怕散步咯，係即係見得多人。係啦，開始好啲啦。唔怕生唔好嚇。咁又開始。咁佢俾翻學就好啲啦。唔使搞搞震喺度嘈生晒啦！邊個睇你呀？呢個係叫舅父喎。舅父啦，做咗舅父啦，一定。叫舅父升喎。咗級喎你，做咗舅父仔嘅，做咗舅父仔嘅，係咪？做咗舅父仔嘅。太婆，太婆，實在太多太婆啦！琴日因為我有個表姑婆又喺呢度，係我爸爸嗰邊嘅，同埋你又係太婆。係啊。係啊，好多太婆。